當然除咗多謝呢啲我嘅好朋友之外咧，亦都真係非常多謝感謝。有幾多人係第一次睇我嘅拍手啊 ？OK， 呢一班人我就係想聽呢班人，呢班人唔緊要噶。我真係想真心知嘅，喺呢班人裏邊有幾多人係唔會再嚟睇我噶啦？唔緊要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我唔會記住呢啲人生嘅一二嘅，因為我好清楚，真係數得出係一二嘅。我非常感謝大家，有睇多過一次嘅。有啲朋友睇咗我今年原來係我第10個棟篤笑睇齊，我非常感謝。你睇到2個、3個、4個，非常之感謝大家。認唔認啊？認啦，認啦，所謂有佢哋。Thank you， 我真係非常感謝大家。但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咧，就係、是、大家都見到我收好多禮物。我每日咧，我呢度完咗咧，好多 fans 都喺外面等我。我唔知點解我有 fans 嘅，其實我唔係好明啊。咁但係咧，係啦，除咗美式之外，當然係啦。我收到一份咁樣嘅禮物，大家睇真啲，近鏡影一影佢。呢個就係著名嘅柳州棺材啦。我一日收到，我攞翻屋企，我屋企有人睇到咧，喊啊嚇到。有好多朋友問我，有好多朋友都問我，子華你成日嗰個 show， 其實我唔係好知你 show 想講乜嘅，其實你想講乜嘅啫。其實我呢個 show 有時都唔係想講乜嘢，但係如果佢想講一樣嘢咧，就係想話俾大家聽，其實見到一樣咁嘅嘢，冇咩值得驚。我嗰日仲唔覺意打開到，原來打得開嘅喎。係真係有陣棺材香啊，幾香下㗎。我覺得我哋生活裏面好多嘢表面上係好得人驚嘅嚇，但係其實真真正正所謂 what matters， 真係同我哋生活有關嘅係重要嘅，其實係好少嘅事啊。呢樣嘢我會由今日開始擺喺我自己台頭。第一提醒我生命好寶貴，時間有限。第二，我希望要嚟栽散紙啦，可以擺下。然後到有一日，我希望咧，我係搭巴士嘅時候咧就好玩啦。哎呀，唔記得帶散紙啊，擺咗喺個棺材度啊。然後成架巴士會得停啦。唔該你啦，我想翻去攞翻部棺材出嚟啊！我帶埋部棺材出街添啊！多謝晒大家，多謝。生命可貴 ，be happy， 唔好做一隻蘋果，盡量唔好俾人食，係咁樣。